上邊話，如果你唔放棄就會封鋪咁作為個上市公司，我唔可能因為我自己嘅立場，因為我自己嘅原因，使到整個大陸嘅市場係封咗嘅對一個公司，咁我係逼住要賣，咁但係呢個問題喺呢度唔存在嘅喺傳媒方面。咁好，咁就仲有一個咧，就問都係有關問題啦。佢就話你做傳媒生意，你自己又係教徒，咁點解你會搞好似便利啲咁嘅刊物嘅咧？我諗一個，你就算教徒你都做生意㗎，咁啊一個便利呢單嘢咧，一個集團裏邊咧就有唔同嘅刊物，咁有時會做咗啲嘢出嚟係做錯嘅，咁我覺得就係呢個有可能嘅，可能發生嘅嘢嚟嘅。就係便利，我哋而家都改緊啦。我諗啲讀者應該睇睇啦，便利都改緊㗎啦，咁就無論以前做咗咩都好，我諗最緊要係以後做咩嘅啫。以前嘅嘢我哋會承擔嘅，咁以後嘅嘢我哋會做到點做到係點樣？我覺得要讀者俾啲機會咯，去放眼睇睇咯。而家係改善得好好咯，我覺得便利。咁有人問啦，你啲雜誌又咁少廣告，成日俾人告，咁你又得罪咁多人，咁有冇諗過換晒成班人，或者直情徹底咁樣改變你嗰個傳媒王國？我覺得你做傳媒得罪人就冇辦法㗎，因為係 bad news is good news。譬如有啲醜聞，有人打電話嚟，喂，唔好出得唔得啊？咁梗係唔得啦。咁你即係你好多有人嘅醜聞啊，有啲嘢你要爆啊，有啲料要報啊。有啲 bad news， 人哋覺得 bad news 嘅嘢，你都要擠喺頭版或者做大啊。咁我覺得得罪人係冇辦法嘅嘢嚟㗎。咁呢樣嘢我知道嘅，但係問題咧，我哋做得即係要做得唔好出位啊，要做得負責任啊，好多嘢即係盡量比較即係從善嗰邊去睇一件事咯，我覺得都要。咁有好多人問你覺得282入唔入得過？呢度唔講得㗎我，犯法㗎大佬佢呢度有個問題，呢個佢話你點樣用呢個網上資源嚟提升一集團嘅競爭力？例如 TV 啊、高登啊嗰啲人流多嘅地方，你諗住點樣去應用呢啲咁樣嘅高流通量嘅地方？我覺得嗰個 Internet 嗰個 media 咧，就肯定好多嘢可以做嘅。而呢一方面咧，而家我哋都喺度即係諗緊應該點樣去同個 Internet 本身嗰個媒體緊密啲嘅合作啊，多啲去利用嗰個媒體啊。嗱，好似今日我同啲讀者見面都係一個開始，一個摸索嚟嘅。咁我講嗰個做法會越嚟越緊湊啊！嗰個做法我哋去摸索到，我諗會越多嘢，我哋個報紙同個 Internet 本身嗰個銜接會大好多嘅。以後有人問你會唔會為咗打入大陸市場改變下報紙嘅內容啊、策略啊咁？我覺得如果係當為一個完全一個報紙當為一個生意咧，乜嘢可能性都有嘅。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做報紙唔係完全為咗一個生意咯，我自己有個理想啊，我自己有個信念啊，我自己有個立場啊，我自己有個責任啊，對個社會係咪需要即係留翻一個空間咧？等一啲即係反對嘅意見都有個喺個社會裏邊有個空間去發表佢哋嘅聲音啦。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責任嚟嘅。呢個責任如果我做傳媒，我係唔可以避免得到嘅，即係我唔會係去 share 呢個 responsibility 嘅。有一個朋友就問你喺商界、政界咁多事咧，有邊件事令你覺得最心痛？冇乜心痛嘅嘢喎。做錯咪改咯。好似便利嘅事，我咪做錯咗要道歉咯，要改裏面改咯。咁我覺得最緊要係有勇氣去承擔咗個錯誤，同埋知道錯嘅時候，盡量去將件事改翻正佢。我覺得呢樣嘢係最緊要嘅咯。都有一個讀者就話：佢話便利嘅問題其實喺佢個管理層嗰度喎，你知唔知㗎？管理層唔改嘅話，改唔到喎佢哋。管理層改咗好多㗎啦，而家我知呢個知㗎呢個。
我可以話俾你聽，我知嘅呢樣嘢，我哋改緊嘅，即係我自己對便利最近呢幾個月係擠到好多精神落去嘅都。咁啊，講翻報紙啦，咁有啲人就話呢排你擺咗好多網上嗰啲材料上去嘅，即係唔係你啊？佢同事擺好多網上材料上去啦，佢就話覺得係近乎濫用嘅地步㗎啦。咁你其實咩材料嚟㗎？見佢哋，即係嗰啲網民講嘅嘢啊，擺喺邊啊？擺喺報紙度咯，係啊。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嘗試嚟嘅嚇。我覺得如果個 Internet 對好多讀者啊，對個社會啊，肯定有個好大嘅影響咧。一個報紙本身亦應該沿住呢個影響去慢慢去演進。咁如果我哋唔係將 Internet 裏邊啊網民一啲嘢啊放喺個報紙裏邊咧，我哋係唔受到即係唔注入一種咁嘅元素咧，我哋係好難知道應該點樣改變嘅。咁我覺得個改變係一定要有 Internet 嘅元素喺個報紙裏邊咧，我覺得先至會跟得住個讀者走咯，因為個讀者係跟住受到 Internet 個影響越嚟越大咯。咁啊，好，有啲人就問，即係你會唔會搞免費報紙嘅？其實嗱，我哋台灣搞咗免費報紙啊。咁台灣搞免費個報紙嘅原因就第一，搞咗免費報紙喺台灣嚟講，對我哋嗰個marginal cost 個成本就唔係好高嘅。咁第二咧就係即係當其他傳媒未曾入嚟之前咧，我哋就搞咗就即係等啲 competition 咧等啲對手知道我哋都喺度搞嘅時候咧，亦會使到唔會太多人去搞亂咗嗰個報紙嗰個行業。咁另外就係最重要就係台灣我哋個廣告方面咧，我哋係即係幾好嘅廣告唔會好似香港咁有 embargo 有封殺呢樣嘢。咁我哋覺得咧，如果做咗台灣做一張免費報紙咧，第一唔會影響到我哋嗰個即係有即係俾錢嗰個報紙嗰個銷路事實上係冇影響嘅。咁第二就係嗰個廣告方面，我哋嗰個收益咧，亦會有一個好即係會做得會有個好平衡嘅發展。咁嗰樣嘢咧係有機會，而且個機會好大好快咧，我哋就個免費報紙可以揾錢嘅，甚至喺台灣。咁所以喺台灣做，但香港嘅情形就唔同啦。香港我哋有即係我哋而家揾廣告唔係容易啦，因為個杯葛本身都係幾即係佢哋做得幾完整咁如果你再開多張報紙，你個廣告本身個收益咧，只不過係分咗喺另外一張報紙嗰度嘅。咁香港嗰個免費報紙亦係咁多咁濫亦唔係一個時間入去啦咁我覺得就香港我唔會做咯，台灣我哋做咗。咁今日有位子健嘅讀者就話好多高登嘅討論區嘅會員上嚟支持你啦。咁佢問你一句，你有冇上網嘅習慣咧？其實少，因為時間少。我都係睇下好多網上邊嘅